Oh, chapter Two: The Atmosphere. Okay, classification of matter. Okay, uh, which can be classified into elements. What is an element? Which cannot be broken down into anything simple by chemical reaction. Uh, so 哈，咁所以咧，诶，原来进行化反应咧，可以将啲物质咧一路拆细、拆细、拆细。Uh

咁咧、嗯、就系、是、oxygen 喎、哦，咁要记一记佢嘅 symbol 啦、哦、，O。咁留意咧，留意,呢留意个 O 咧就唔系氧气咁简单喎、哦，咁、嗯、其实咧就包括埋咧水 X2O 里面个 O 嘅重量啦，啊或者咧诶啲沙沙石石里面咧都有一啲嘅石英咧就是、silicon dioxide 咧 SiO2 嗰啲 O 咧，啊将地球呢啲嘅嘢加埋晒呢啲 O 嘅重量咧，发现原来差唔多。 有成一半嘅四十六點六個 percent，咁咧差唔多佔一半啦，啊最高啦，好排第二位嘅咧係 silicon 啦，Si 排第三位咧係 aluminium，亦都係第一隻 metal 啦。OK，吓、啊，咁咧你發現咧，誒、呃、oxygen 咧係 non-metal 嚟嘅喎，係咪啊？咁而個 silicon 咧就係誒 s e m i m e t a l 嚟嘅喎。呃

S 八嚟噶嚇，我哋第第八課有提過去。嚇、啊，咁呢只嘢咧就係、是、黃色嘅 powder 啦、啊，嚇 solid 啦，啊咁啊唔係 shiny 唔係金屬樣。好咁誒、呃，我哋之前都見過嘅第六課學嘅 periodic table，OK，、okay? 咁咧就係、是、誒、呃、我哋嗰啲 element 原來可以好有系統咁排列佢嘅關係，仲叫咩咧？Same group 咧？ 有 similar chemical properties 噶，系咪啊？咁呢啲嘅关系，咁呢啲喺第六课学咗啦。好，咁呢啲 element 存在一个地球咧，但系原来咧，佢哋为咗寻找稳定咧，佢哋会结合成为咧 compounds 嘅。咁 compound 咧系 pure 嘅嘢嚟嘅。吓、啊，咁咧佢就由 two or more different elements 咧 chemically combined together 啦、啊。吓，two or 啊 more different 嘅 c o m p o n e n t elements 咧 combine together 啊，咁舉個例子啦，我哋誒佢哋我哋之前學嘅 sodium chloride 啦、啊，咁裡面有 sodium 同 chlorine 啦，係咪啊兩種嘅 element？OK，sugar、okay? 咧其實就係一隻啊類別嘅糖啊，咁裡面我哋用得最多嘅咧就係、是、s u c r o s s u c r o s co, 即系叫蔗糖咧，就系、是、C 十二 H 廿二 O 十一我需要大家咧背一背呢一只，系咪你用得最多嘅蔗糖啊？咁里面咧有 C、H、O 啊三种嘅 elements 啊，咁所以系 compound 啊。咁第另外一只就 calcium c a r b o n a 嚟啦，就系 CaCO 三，里面有 Ca、C 同埋 O 啦，吓三种 elements 啊。 所以咧，two or more different elements chemically combined together 就系 compound。OK，好，最後咧就係、是、sodium carbonate，就係呢啲梳打粉啊，喺誒、呃、廚房裡面用好多嘅清潔好多嘢嘅。OK，有陣時整蛋糕都用梳打粉。OK，嚇咁呢個咧就係 sodium carbonate，係咪啊？咁係、就是、大個二啦。嗱，依啲全部都係第七課學嘅 ionic bond。

hàm là tại C 12 H 22 O 11 okay. calcium carbonate đầu tiên viết qua 3 sodium carbonate Na2CO3 water 2 o carbon dioxide CO2. Iron 2 iron2 sulfide thì là FeS à thấy được họ là từ hoặc hơn khác nhau là gì different elements combined together 系咪啊？咁呢啲全部都系屬於金棒集。啊，當然我哋喺之前嘅第七、第八課學咧，如果佢哋係呢啲金棒，ans, 如果係 metal 同 long metal 黐埋咧，嗰啲就係 ionic 嘅金棒咯。好，如果佢係誒 long metal 同埋 long metal 組成嗰啲咧，佢哋其實就係 covalent 金棒。 Bond. Uh, so you find that uh, sodium is metal Chloride, chlorine uh, is from non-metal uh, So metal and non-metal uh, So this thing ionic compound C, H, O are uh, non-metal So uh, covalent compound uh, C, co A are metal C O are non-metal 所以個呢个咧就系、是、ionic 嘅 compound 啊，所以依个系带正啦，同埋二负，所以 iron 带正负啊。Sodium 系 metal，C 同 O 都系 non-metal，所以呢个都系 ionic。好，H 和 O 都系 non-metal，所以系 covalent。C 同 O 都系 non-metal，吓，咁所以咧系系 covalent compound。好，最后 iron 系 metal，s o、啊、f a 吓就系、是、诶 non-metal，、呃、所以佢 ionic 啦。

所以咧，你会发现咧，就系如果佢变咗做金盘之后咧，你发现里面嗰只 Iron 就已经唔再系原本嗰只 Iron 啦，佢哋系 totally different 嘅 properties 啊，得唔得？咁所以咧就一个新嘅特性。好，咁举另外一个例子啦，譬如 sodium 啦，啊，咁咧就同咧。

OK，嗱，加熱咧個 okay, silver oxide，silver oxide 咧就可以咧慢慢 decompose O2 出嚟啊，所以佢會將呢個 growing spin 咧 relight 啊，啊見到咧本來結合咗嘅 silver oxide 這個東西呢, silver metal oxygen gas element

Sodium chloride 同原本嘅 sodium 同埋 chlorine 嘅特性咧，完全唔同嘅嚇，咁、啊、所以咧嚇、啊，見到佢哋係一個全新嘅嘅物質嘅特性嘅出現。好，跟住去到第三版咧就係、是、mixture 啦嚇，咁、啊、mixture 咧就係、是、啊存在呢個世界最多嘅可能性咧，就係、是、將 two or more pure chemical 咧，可能係 element 咧，金彭咧。 佢哋咧唔系 chemically join e d together，佢哋只不过 mix 埋一齐捞埋咗一齐啫，mix 埋啊咁，所以咧佢哋咧仍然系带住自己过去里面嗰啲 substance 嘅特性嘅，OK 吓咁咁，所以咧有阵时我哋话 mixure 咧，你可以用另一个角度睇嘅，就系唔纯正，佢捞咗第二嘢埋 in pure substance。

同埋天咧捞埋咗一齐啦，mix 一个 mixture。咁其实佢仲带住里面过去嗰啲特性嘅，系咪啊？啲合金好，另外空气啦，我后面一路讲落去咧，空气就系有啲 N two 同埋 O two 同埋 argon 啊，捞埋咗一齐啦。OK，咁佢哋就带住自己个特性啦。Properties of mixture 咧就系 properties of 佢里面啲 components 啊，佢哋带住自己个特性啦。

好冇嘅，咁、okay. 呃、所以头先举咗好多例子噶啦，系咪啊？咁所以咧我就唔多讲啦吓，譬如用 manate 吓、啊、个 iron 会吸啦，系咪啊？啊 m a n e t e 就个 sofa 唔会吸啦，系咪啊？咁但系当佢 iron n o sofa 咧，咁就要吸嘅会吸啦，唔吸嘅唔会吸啦，冇变嘅、那个特性。但系当佢变咗做 iron to w sofa 嘅时候咧，佢个特性完全唔一样啦。

佢遇到個 hydrochloric acid 咧，佢會變咗做咧一個臭雞蛋味，就係、是、依個 hydrogen sulfide 啦。Sulf ide, OK，依個 hydrogen sulfide 就係 H2S 啦。依個就係臭雞蛋味嘅氣體啦。嗱，咁佢就唔係 hydrogen 咯，係咪變咗第二隻嘅 product 出嚟咧？當你加 hydrochloric acid 嘅時候，嗱，依個就係一個不同嘅 chemical reaction。

系咪啊？将 iron 同 sofa 咧就 mix 埋一齐先，系咪啊？跟住就放咗喺个兜下上面啦，系咪啊？吓呢个兜就用诶、呃、汽水盖啊！我谂呢个年代好难揾汽水盖噶啦，系咪啊？总之有个兜啦吓啊，或者我用翻我哋笔记第一科学嘅所谓嘅 crisible 都得嘅，可以用一个叫做一个 crisible，ok、okay? 好咁咧，跟住咧就加热咯，ok。

咁應該黐唔到佢磁石，但係而家咧做實驗發現咧都黐地喎。咁點解咧？主要原因咧就唔關呢個 iron to 收塊石，而係裡面咧有部分嘅 iron 咧未反應晒 u n r e a c t e d 啊。咁即係落得多得滯啦，落 iron 啊。咁所以咧有殘留嘅 iron i n powder 喺裡面咯。 OK，好，跟住 give precaution for the experiment 咋、嗯？咁做呢个实验有啲咩要留意咧？第一要留意咧，就系、是、要戴眼镜啦，因为加亲热咧，啊，用喷身 burner 咧都惊弹啲嘢出嚟嘅，烧到你只眼咧啊，可能慢咗啦，所以咧要戴眼镜啦，吓 safety spectacles 或者 glasses 吓，甚至咧要留意咧，就系、是、有有阵时你个 sofa 咧。 你里面有 Sofa 噶嘛？咁如果喺空气氧气里面燃烧咧，佢有机会变咗 SO2 two。只毒气嘅 toxic gas 吓、啊，呢、這个硫化大 d e SO2 t、啊、啦。所以咧做呢个实验咧最好咧就要喺 film capboard 里面做啦，因为氣呢只毒气咧就可以喺 film capboard 喺嗰度排走，就唔会咧毒死你啦。吓咁嗱，呢啲实验室安全第一课我哋考噶。 好咁，另外咧就系、是、诶、呃这个、呢个咧就是、关于诶、呃、多一个例子咧就系、是、carbon 同埋 oxygen gas 咧就捞埋咗一齐 mixture。好咁，如果佢进行化反应咧，就会变咗做咧 carbon dioxide 呢只 c o m 咁你发现咧反应前咧 carbon 咧就是、黑色嘅系黑色一嚿嘢嚟噶，系咪啊？吓啲粉末啊，氧气就冇色嘅，系咪啊？咁反应后 carbon dioxide 就冇色嘅，咁你发现咧就冇咗。

诶、uh, oxygen gas 咧就唔会转任何色嘅但系咧 carbon 大学咧就可以将 line water turn milk 啦啲化学反应完全唔同咁所以咧你发现 CO c o two 嘅 c 同埋个 o two 咧已经唔再带住自己过去嘅特性有一个 new 嘅 properties 啊所以佢系一个 new 嘅 chemical 嚟噶啦嗱 好，咁我哋做一做呢个 pract 2, practice 二 practice 二点一啦，去分一分类啦。aluminium oxide 究竟系咩啊？aluminium 系 A L 啦，oxide 系 O 啦，系咪？你甚至知道一个系 metal 落 m e t a l 佢哋一个系三正，一个二负，系咪啊？咁你知道二比三嘅度最紧交叉挤位咧，就系 A L two O three 咯，系咪啊？即系呢个啦。 所以咧吓就呢个嗱，里面咧有两种嘅 element 组成啦，所以佢系冚品。好，另外一个咧就系 hydrogen 啦，就系 X2 啦，系咪啊？Ice cream 咧其实有啲乜嘢咧？Ice cream 咧除咗有水啦，有糖啦，系咪啊？糖嗰只糖其实咧就系、是、s u c o r 啦，亦都有好多脂肪嘅，系咪好肥噶？所以系咪雪糕？好，另外咧就 pure、er、water 就系 X2O 啦，sea water 咧。 其實就海水有水啦，X2O 啦，同埋有好多 sodium chloride 嘅鹽啦。就是、s o f a r 咧就係 S 八啦，係咪？好，根據個 formula 咧，其實你就大概知道係 element c o m p o u n i n g mixture 啦。所以第一隻咧就好明顯啦，就係、是、compound 啦，因為由兩種 element 组成，就係、是、aluminium 同埋 oxygen 啦，係咪啊？咁 two or more different elements c o m b i n e together 好。好，hydrogen 咧就有一種。 总组成就系 H 啦，所以就系 element 啫。好，跟住呢个咧就由哇，有好多只嘢捞埋一齐噶咯，系咪咁所以咧呢个咧就系、是、mixture 啦。啊，咁佢当然可以系 mixture of compounds 啦，有好多种唔同嘅 compound 捞埋。好，跟住 water 咧就系、是、H2O 由 H 同 O 组成啦，所以系 compound 啦。啊，咁、嗯、海水咧就系、是、由

佢哋個 composition 嘅喺 c 行 m 裏面係咪啊？譬如嗰個蔗糖咧 sucrose，佢哋個 C、H 同 O 嘅比例一定係十二比廿二比十一㗎，就冇第二個可能性。如果第二個可能性就變咗第二隻 c 行 m 啦。好，咁佢哋 change information 咧，mixture 撈埋咧就冇化學反應嘅，但係咧。 侵盤咧就要話加熱，跟住令佢咧進行化學反應，咁所以好多時候咧會放熱、放能量出嚟，但係撈埋好多時候都冇乜能量會放嘅。OK，好，另外咧你要分翻去咧，mixture 咧就用一個唔使進行任何化學反應咧嚇就可以分到係一種叫 physical 嘅 method 嚇，evaporation 啊咁就可以將啲嘢分，但係咧。 如果啲金盘你要将啲 element 分翻出嚟就困难啦，就要进行化反应啦。啊，例如可以用加热啦，或者前面讲啦，可以 decompose d by electricity，用电解嘅方法咧都可以分到。好，最尾咧呢、这个同我打五粒星啦。啊，去分辨 mixture 同金盘嘅最重要嘅方法咧，其实就可以度佢哋嘅 melting point 或者 bining point。 我發現咧，如果係襟盤咧，佢係 pure 嘅 chemical 咧，佢就得一個可能性嘅 melting point 或者一個 boiling point。咁我哋就話佢有 sharp 嘅 melting point 同埋一個一個可能性嘅。譬如水 pure 嘅水咧，佢個 boiling point 就一定係一百度攝氏啦。嚇，佢個 melting point 咧，佢個 melting point 咧就一定係零度攝氏啦。啊，咁、这、呢個係好 sharp 嘅，即係。 啊！之前同之後都唔會煲滾嘅，唔會包零，但係一去到一百度就滾啦，去到零度就開始結冰啦。OK，但係如果嗰只嘢係 mixure t 咧，咁即係現漂啊啦，撈咗其他雜質入去啦。咁我哋發現佢個 boiling point 咧，同 melting point 咧就唔會係 sharp 一個 point，而係一個 range 啦。嗱、啊，譬如如果啲水咧加咗少少鹽咧，啊有雜質嘅水咧，佢個 boiling point 咧可能佢譬如啲。 水面里面加咗少少盐咧，咁可能个 boiling point 咧，佢就可能由九十八九十八度摄氏开始滚咧，就滚到去一百零五度，咁你发现佢就一个 range 啊，或一路滚住一路升温，就唔会系一百度唔变咯，吓、啊、咁所以咧，诶依个系一个最常用中学嘅方法咧，好鸡好好低技术，但系又可以分到。 佢系漂啊定唔漂啊？系 mixture 定系 compound 嘅一个好好嘅方法。好，所以嚟到一呢一版嘅笔记咧，吓、啊、就系、是、我哋我哋研究嘅 chemicals 呢、啊这个世界嘅 matters 啊。咁、啊、主要咧就系、是、分吓漂啊同 mixture 即系现漂啊嘅嘢啦，系咪啊？咁漂啊嘅话咧就可能系 e l e m e n t 啫、啊，或者 compound 啊。 啊、uh,，mixture 咧就可以系 element no element 啦，element no component 啊，或者 component no component 啊，或者好多可能性都得啦。